啊，仲有咩新聞啦？呢個，我認為係可以講噶。呢個我認為係可以講噶。呢個其實我想講好耐噶。等我飲啖水先。嗱，呢個新聞咧就提到大陸嘅經濟喎。大陸寺廟經濟規模喺今年可能會達到1000億。佢就話啦，會唔會係社會壓力大？嗰啲市民咧追求一個所謂嘅精神慰藉咧，我同你講係絕對會嘅。你只要係經濟差嘅話咧，基本上嗰啲人咧都係會叫做去求神拜佛、求神問卜嘅，係㗎。即係我咁同你講啦，如果你運氣差或者你過得唔好，突然之間同你講啦，喂，我哋有個窿路咧係可以算命、可以問卦嘅，平平地喎，有幾百蚊啊，問一問算一算喎，咁你去唔去啊？好多人都會去嘅。